我依家用兩個手揸住手機同埋呢啲燈。呢件衫由尋日買嘅，你鍾唔鍾意啊？我鍾意就嗱，我依家講 Chinglish，因為我要練啊嘛。我知道我好玩，中文、英文即係 self-talk，我要寫我嗰啲點樣講啊 affirmations，我要打乞嗤。我唔會寫10個鐘，或者1-2個鐘啦。嗱，我知我自己好點樣講 negative，少少啦。嗱，我鍾意咁個 shot，不過我要揸住呢啲嘢就好麻煩啦。我真係要去出去整呢啲video，不過如果出去我唔會帶呢啲公仔。已經整咗污糟咗啦，我啲 makeup 整污糟咗喺度。